嗱，我哋今日咧要講嘅就係重力下嘅加速運動。嗱，咩叫重力下嘅加速運動咧？其實意思即係話咧，對於一件物體，咁咧佢淨係受到呢個地心吸力，譬如呢個地球啦嚇，佢淨係受到地心吸力咧所引致嘅加速度咧，咁我哋咧就係叫做重力下嘅加速運動。咁即係話其實簡單嚟講咧，以下落嚟咧，我哋將會見到嘅題目咧，就係話譬如話有嚿石頭咁樣啊，喺空中咁樣跌落嚟咁樣，咁就咁講噶啦。咁但係咧就隱藏咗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咧，就係佢咧係一個向下嘅加速度咧，就係等於9.81 ms負2啊。咁啊，最重要就係呢度啦，即係日後咧，我哋咧睇題目咧，就話呢件物體佢喺空中啊，咁佢就會有一個向下嘅加速度咧，就係9.81 ms負2。嗱，好啦，我哋睇一睇咧，就呢條題目咧，佢就話個玻璃窗咧，從高處墜下，即係從40米墜下。咁首先咧，我哋都知道咧，呢個都係一啲關於叫做咩 USATV 嘅題目啦，係咪先 ？USATV 度睇一睇咧嗰個條件啦。首先個玻璃窗咧就一跌落嚟嘅時候，個初速係幾多啊？0，冇錯啦。啊，永遠講得啱啦，0嚟嘅。因為咧佢啱啱鬆脱嗰下咧，咁即係佢係0啦，初速係0。嗱，咁你自己睇到喎。S 題目講咗啦，佢由40米嗰個跌落嚟係咪先 ？OK， 40米嗰個跌落嚟嘅。A 嗱，我剛才已經講咗啦，呢啲叫做自由體從高處墮下，咁所有 A 咧就係隱藏咗係9.81 ms負2啦。以後人哋咧就話俾你聽，嗰件嘢喺空中跌落嚟咧就係呢一個加速度啦。咁啊唔話俾你聽噶咯喎，啊佢哋自己要識噶咯喎，時間唔知，末速跌落地下嘅時候亦都唔知。咁亦都係啦，我哋已經知道咗USATV 係咪3樣嘢我哋夠啦嘛？係咪？記得3樣我哋可以就做題噶啦。好啦，題目第一個咧就揾 T， 問個 T 等於幾多？咁我哋梗係要揾一條合適嘅公式啦。嗱，我哋咧就揾呢條公式啦 ，S 等於 UT 加2/AT 2次。咁首先咧，我哋 check 一 check 先啦。嗱 ，S 咧我哋知嘅。U 我哋知嘅 ，T 唔知 ，A 我哋就知嘅。咁即係話咧，成個算式咧，我哋就係唔知個 T 咁，我哋梗係揾到啦。咁我哋咪可以開工啦，代入去啦。S 係40，U 係0，正啦，係咪？最終係0噶啦。加1/2，A 我講咗 A 就9.81 T 2次。咁即係話 T 2次，咪就係等於將個2乘上去啦，80除9.81，咁啊計到個 T 幾多開方喎？好啦，嗱咁啊跟住咧就問玻璃窗跌到落地下嗰一刻嗰一剎那嘅速度，咁即係其實問我哋個 V 啦，係咪？啱啱？咁我哋咧就有2個選擇啦，因為咧我哋可以用 V 平方等於 U 平方加 2AS 嘅，係咪？咁亦都可以有另外一個選擇咧，就因為咧我哋已經有個時間啦，所以我哋都可以用咧V 等於 U 加 AT 嚟到去計嘅，係咪？2個都得。咁好明顯咧，就藍色呢個 V 等於 U 加 AT 係容易啲計嘅。但係有個唔好處咧，因為個 T 咧就係我哋自己揾出嚟嘅。咁咧就有2個咩唔好處？第一，萬一你個 T 唔小心計錯咗啫，咁你就跟住就即係都衰埋啦，係咪？又或者咧，你個 T 已經攞咗個攞咗3位有效數值啦，咁已經冇咁準確啦嘛，已經。咁變咗計出嚟，亦都係會差少少嘅咁即係當然係得嘅，冇問題嘅。咁我都完全接受咧。你哋係用 V 等於 U 加 T 去計，因為事實上係簡單啲嘅咁但係
兩者咧，你知道咧各有好處啊。好啦，咁啊 v 平方用呢條式啦，0加2乘9.81再乘40，咁啊 v 平方咧就計到係幾多啊？咁啊索性開方啦，不如好嗎 ？v 計到幾多？780幾咁犀利？即係你開方 v 等於28，就咁齊頭數，咁靚 v 咁要點零，要加翻點零 ms-1 ，OK 得唔得啊？咧就係另一個方法咧就係 v 等於 u 加 at 啦。咁啊 u 係0嚟嘅 ，a 係9.81，t 咧頭先計到係幾多啊？2.86，咁啊乘一乘係幾多啊？嗱，你咧就見到咧頭先我哋計到嗰個咧就係28.0嚟嘅，加下咧你用 v 等於 u 加 at 計出嚟28.1，咁所以咧其實咧就真係有啲差異㗎。咁你話邊個準確啲咧？咁梗係相對地，梗係呢個28.0準確啲啦，因為你用咗呢一個咧係一個係近似值啦嘛，已經係咪？